開暖爐，着襪先瞓得着嘅。咁而家咧唔使咁唔該，唔使天氣，唔使着襪，咁張薄被又瞓到。本來咧坐輪椅啊，係啊，輪椅。坐輪椅走嚟呢度咯，司機咯，之前係要坐輪椅嘅，走上嚟司而家機。可以唔使坐輪椅都行得到。非常好啊！係啊，都係用咗嗰個腳機 P90 而家有冇得坐啊？喂，阿 Dan，你係啊，行得好好啊，你係啊，行得好好啊，佢坐輪椅啊，而家行到啊，非常好啊！你太太咧？唉，真係好大見證啊！好大見證。好開心喎！而家唔使坐輪椅喎，係咪啊？你坐咗幾耐啦？都坐咗幾個月㗎啦。幾個月啦，加油啊！知唔知啊？啊，睇住你坐輪椅嘅，耶！加油加油嚇！唉，好開心啊！見到你，加油加油！Hello hello，其實你之前點解會坐輪椅嘅？祝福你嚇，先生，你不如新年點？我寫俾你，我有你咩嘅嘛？你寫冇？你冇啊？你冇啊？有啊有啊！個肺會有得75%喂，你我唔係嗰個電話喎， 75%嘅功能。哦，咁另外你而家 send 俾我。有身體有7度地方唔舒服，咁咧就肝咧個胰臟咧有啲泡泡，咁咧醫生就冇得搞㗎，叫我食就食，反就反，差唔多即係做直嗰啲嘢啊。即係睇咗好多醫生㗎啦。冇得醫，咁咧就，但係後尾咧我整咗之後咧又重咗，肌肉又生咗，咁所以輪椅都唔使坐。係咪？你之前坐咗幾耐輪椅啦？坐咗好耐啦，半年喺度。係啊係啊，我睇住你啊，睇住你坐輪椅嚟啊，而家唔使坐輪椅，加油啊！知唔知啊？咁咧你用得好咧，你記得分享俾你身邊啲朋友。其實好多人咧都未必遇到一啲好嘅產品㗎，好唔好？加油！